今集咧，我哋嚟到第4站啊，都係我哋有湖心新城嘅。咁呢個樓盤咧，有咩咁值得我哋嚟拍嘅話咧？主要係佢嗰個價錢啊，而家佢在售嘅價錢應該係市場面最高啊，成個湖心路最高，成個湖心路最貴嘅咁好啦，咁我哋就好好奇佢有咩咁自信咧點解會定位定喺呢個價錢咧？咁但係佢又另外一樣嘢好吸引我哋嘅喎，成日搜嗰啲廣告都話有1萬蚊首期。咁我哋所以就特登嚟拍一拍，點鬼樣1萬蚊首期可以買到啲咁高質素嘅樓？而呢個樓盤就係大家喺身後邊呢個恒基五洲家園。哇，真係好旺！你睇下一落街呢度啲生活連間咖啡室都靚過人嘅，咁當然啦，價錢你貴過人，價錢都貴過人，唔緊要啦，香港價錢好飲咪得咯，係咪先？又唔係消費唔起。不過嗱，講翻重點先，嗱呢條街真係方便嘅，對面有呢個華潤咁再前少少就係嘉和城商場，係嘛？後邊就係生活絕對唔係問題嘅，餐飲左右兩旁都有啲簡單嘅餐飲食肆，最犀利嘅咧就係話佢前少少有一間叫西湖小學，同埋一間齊正嘅小學，呢兩間咧係呢一區嘅名校，所以話學區房賣得咁高價錢係有原因嘅，冇錯，好似我哋香港咁，個個都爭住揾41校網，貴一貴都租，貴一貴都買，全部都係為咗下一代着想嘅。咁當然啦，香港人係咁樣國內嘅同胞一樣嘅啫，所以我覺得係相對嘅。咁當然啦，今集我希望都係盡量同大家去分析一下，或者分享一下就係話，點解人哋發展商可以賣到咁嘅價錢，都仲係大排長龍咁走嚟買，就係咁嘅意思咯。好，我哋又去望一望。好。喂 Ben Sir， 你睇下呢個景觀，哇呢度正，呢個河景出邊有條河，呢個應該係湖嚟嘅，咪都係河嚟嘅，都係河啊，係啊，兩邊通嘅。呢個就五洲家園嘅特色啦，係嘛？冇錯。呢個單位同大家介紹下。呢個而家就係啦，忘記掛住望風景。你嘅120平方，但係好犀利嘅喎。咁佢圖紙嗰度上面顯示咧，我哋而家呢個客廳啊 Ben Sir，去到尾呢個位置，佢只係算一半入去建築面積嘅啫。咁即係話有一半咧係屬於贈送。所以佢呢度標榜話100% 實用係嘛？係啊，就咁嚟㗎啦。係啊。咁我話廚房都好大㗎。同埋頭先你話值得讚佢嘅，一入嚟呢個玄關位咧，有一個採光窗，有個氣窗位，幫助個客廳對流，係嘛？冇錯。跟住咧又有個玄關位做咗俾你，又不失一種豪宅嘅感覺，係嘛？冇錯，冇錯。咁我廚房都大喎，一字排開咁，呢度擺個大雪櫃，幾多位啊？但係佢呢度面積唔係好大㗎咋，120平方嘅啫喎。即係佢而家係啦，你買翻嚟嘅面積喺嗰個房產證上面就120方。呢個係第一間客房嚟嘅。每一間房都大，真係。係啊，呢間佢改做書房，我中意啊，係嘛？我中意添喺度打機。呢個真係做得幾好呢個。另外呢一間客房冇窗台。呢個單邊位喎，兩邊都有景觀喎。係咪間房都好大啊？係啊，間房都咁大。嚟到呢個浴室浴室呢啲都好用啊，呢位係嘛？主人房仲勁，一到你排櫃，你後邊呢排櫃，一排衣櫃都不特止喎，呢度仲有一排嘅喎。佢真係做好咗呢啲位俾你，係嘛？你做完之後咧，你會發覺其實你可以做埋呢度嘅喎。如果你唔夠用嘅話，係咪先？佢呢度仲可以好闊落咁，三邊落床，有啲誇張啊。係啊，仲要冇窗台，跟住呢個視野望出去，呢啲咪湖心路嘅頂級豪宅咯。但係不過咁樣Ben Sir，我哋都要實時報導一下，其實咧呢個景觀咧，咁可能早晚都會被遮擋嘅，因為按發展商嗰個規劃咧，佢
佢哋前面咧臨海嗰個位置咧，臨河嗰個位置咧會繼續起一排啊，起一排住宅嘅，就大概20零層高。但係就話呢個方向望出去啦。嗱呢邊方向望出去就都係高過，會不過要高咯，要高咯，係啦，要高層。不過聽講未算喎，仲有個仲誇張嘅喎。誇張到就係60幾方有3間房，帶你去望下先。好，先睇下呢個圖，68平方，3房2廳1衛。個藍色區別成個廳計一半面積，計一半嘅啫。哇，巴閉啊！呢個68方3房，神蹟啊！係啊，廚房唔細㗎，真係唔細㗎，係嘛？咁我呢度佢呢度成排鞋櫃嚟嘅喎，由門口開始呢度做晒成。呢啲膠標嚟嘅喎。係啊，即係如果唔做嘅話咧，都好闊㗎走咯。即係2個人。但係佢做咗咧就係好夠用呢個。飯廳，4人餐桌，景觀，仲殺食，係嘛？細單位都俾個靚景你。係啦。佢呢個位咧就係交樓標準嚟嘅喎。係啊。即係到時候應該要拆咗佢啦，我覺得。係嘛？如果你要封露台嘅時候，咪推出嚟，咪要拆咗佢咯。冇錯。係啊。又去望下啲房。咁佢就唯獨是係一個洗手間呢一種戶型。哇，都幾細心喎！呢啲做埋嘅喎 ，Van Sir， 你知唔知啊？全部櫃都係做埋。呢啲係床啊，呢啲牆板，上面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係啦，冇錯。冷氣機都有嘅喎。冷氣機都送啊。係啊。呢間房係黑房嚟嘅。但係呢啲櫃啊，呢啲床都係交標。都係交標。係啊，咁佢冷氣機咧就送日立嘅品牌。呢間主人房。係嘛？正68，真係一支棒。嗱，如果我哋頭先睇過啦，望住個河景嗰啲咧，日後都會被遮擋嘅情況底下咧，我又建議啲客人可以諗下望翻我哋呢個市區景觀。呢個景觀就永久開揚啦，因為下邊咧就係一排別墅，咁啊隔離嗰啲樓都成晒型㗎啦。對面都有山望啊。冇錯。出邊嗰條就出邊就湖心路啦。冇錯。都另有一番風味咯，係咪？係，就話嗰邊咧，可能大家會揀翻啲高層啲，穩陣啲。係啊，一定要啦。OK，呢個間隔其實差唔多係細少少，116。但係咧，佢又多咗呢個入戶花園，送俾你嘅。又係送嘅多啊。表哥，呢個5洲家園號稱湖心新城最貴嘅樓盤。係啊。咁佢貴喺邊度咧？其實我都唔知㗎，問心講嗱，不過咧，我有朋友喺度住嘅，咁佢嗰陣時咧，佢係本地珠海人嚟嘅，咁佢哋就成日都話呢一個品牌，佢哋喺湖心新城呢以前啦好鍾情於呢個品牌嘅原因咧，就係佢哋個綠化做得好靚，同埋咧佢哋交樓俾你個用料，真材實料，係好少啲細緻位做得好好啊，好少有啲咩住10年8年都唔會話有啲咩大問題，所以佢哋個口碑又做咗上嚟啦。呢啲樹啊，真係值啲錢咯。係啊，咁同埋咧，以我當年咧，即係入大灣區賣珠海樓嘅時候咧，我最印象深刻嘅咧，就係睇過一個叫做5洲東方瑞。咁咧，佢係別墅嚟嘅。咁即係斗門市區嗰邊咯。係啦，佢確實係一個好中式嘅設計，係令到你一行入去門口就已經眼前一亮嘅。佢呢度都融入翻呢個元素喺度嘅。係啊。你睇呢啲樹，其他社區又睇唔到啊。係啊。咁但係入住率真係幾高。係啊，好高。差唔多佢哋咁講啊吓，佢哋話差唔多90%噶。嗱，睇翻。即係社區環境，我覺得係頂級嘅。園林啊，好似啲路都係用石材做啊，係嘛？咁但係你話建築物咧、產品咧、戶型咧，就頭先同我哋睇咩？福地啊、龍湖啊，咁啊冇得比啊。當然啊，呢個盤都好耐啦。係啊，好耐。咁就肯定係比唔上現時新一代嘅產品。咁就話咁，輝哥可唔可以解釋一下點解入住率會咁高咧？
其實咧，本身咧佢湖心新城呢個位置咧，我哋而家位處呢個係屬於恒基五洲家園嘅第二期嚟。咁其實佢本身咧係屬於我哋湖心路嘅頭段物業，頭段就係話你由珠海大道一轉右入嚟斗門西區湖心新城嘅第一 part 位嚟。其實佢呢個盤第一期應該有超過10年時間。係啊，咁所以佢本身個配套已經係超級完善㗎啦。10年前已經開始發展落嚟嘅時候，去到今時今日只會越嚟越成熟，包括學區房、商場。本身佢嗰啲遊樂即係娛樂設施甚至乎我哋以前連八騰頭海鮮批發市場都升級晒啦。以前好唔係咁樣㗎，以前好邋遢㗎八騰頭批發市場，而家全部升級晒好靚嘅。我自己理解啦，我自己個人見解啊，從內地人嘅諗法啦。咁呢個斗門湖心路係嘛？咁就斗門以前市區入邊有幾個工業區㗎嘛。咁嗰啲老細啊，本地嘅開廠班老細咧，會集中將小朋友放喺呢個地方讀書。冇錯，呢個社區周邊應該超過5到6間學校。應該唔止添。OK， 唔止啊。新開咗幾間。咁所以話呢度係以本地人居住為主咯。絕對係。咁你自己又點睇？即係話我哋同港澳人嘅視野啦。咁港澳人又適唔適合住呢啲咁嘅地方？其實咧，我哋都有做過啲市場調查嘅。咁因為咧，佢本身咧係迎合內地市場嘅朋友多，咁所以咧喺五洲呢度咧，基本上都係做啲大面積出嚟。大面積係啦，咁加上咧，佢五洲咧，佢定位係比一般發展商自負啲嘅，所以咧你要入場嘅話咧，動不動咧，喂係200萬或以上嘅。咁時至今日，你問我，喂，我哋啲香港退休人士或者啲朋友仔過嚟呢邊睇樓嘅時候，喂，你叫佢一出手200萬就買西區，佢可能會有阻力咯。你小朋友幾有禮貌。係變相佢哋會考慮就係話，喂，計成本效益咯，啱唔啱？同埋你話學區房呢啲咁當然啦，對於內地人剛需，對於內地人係剛需嘅，但係對於我哋退休人士嚟講咧，佢只係列入輔助考慮嘅一個。即係你想賣嘅時候，咪考慮下家嘅需求問題。係啦。不過其實我對呢度感觸最深就係嗱，雖然佢上面係塔樓啦，但係咧佢每一排都冇遮擋嘅。都係超闊嘅樓區啊，係啊，超闊樓區。第二咧就話呢個園林啊，即係真正嘅靚吓。冇錯，我哋去讚龍湖，我覺得龍湖呢度都比唔上呢度。比唔上呢度，呢個真係大社區。呢度超大，所以呢度嘅樓盤咧，好多行家都好中意成日嚟拍㗎。哇！呢棵樹都值錢啊！出邊就係海嚟噶嘛。珠海是最熱心的開發商，我為自己的愛好做了一個小區。佢會唔會係一種騷擾？對於呢啲業主嚟講，我諗啲業主都見怪不怪噶啦。見怪不怪係啊，因為冇辦法，呢個盤其實真係賣得幾好啊！佢又唔會刻意去做廣告宣傳，因為佢本身呢個品牌我又有個小插曲啦。嗱，我哋呢個五洲家園嘅發展商咧係叫恒基，但係我哋香港亦都有一個恒基，我老東家咧就係四叔嘅恒基兆業地產香港嘅，但係呢一個恒基就唔係我哋香港嘅恒基兆業唔好搞錯，呢個係我哋珠海恒基嘅地產獨立嘅，另外唔同一間公司嘅。你睇下佢1樓2樓都係用到呢啲石材。係啊，輝哥，我哋行出去海邊睇睇。喂，佢呢啲真係好似花圃咁樣俾我。係啊，嗱，你睇下人哋藝術燈柱係咪先？1分錢1分貨啊！係啦，其實你睇到㗎，佢頭先我哋睇人哋個交樓標準啦，啱唔啱啊？你可以去咁體驗到就係話，喂，嗰啲入場櫃啊，做埋俾你全屋風管機做晒俾你只不過我哋睇到嘅就。有啲羅底層嘅感覺，係啦，即係啲2樓3樓啊，係料係靚嘅，即係俾你嘅嘢都係俾到位嘅，所以佢1分錢1分貨咯。所以我咪講啦，就話佢賣剩嗰啲2樓，佢一定要比正常樓層要平翻咁上下咯。
咁其實就啱回應翻啱啱問題啊。其實佢本身嘅社區夠大，即係靠老業主大身，佢都唔憂賣啦。係啊，係嘛？哇！呢條河定係江咧？海定係江咧？呢條係河，所以佢水真係好清。啊，中意釣魚嘅朋友有福。一行出去，你話落嚟呢度散步真係幾寫意。啊！大家體驗下呢個視野。哇！人哋話爬山心情舒服啲，喂，食完飯落嚟就唔一樣啦，嗰種 feel。佢沿住有好多釣魚場㗎，開咗好多釣魚場嘅。我都曾幾何時帶啲女放假嘅時候喺呢邊釣下蝦啊、釣下魚啊咁樣。雖然我唔係有呢一種愛，但係我覺得呢一種體驗咧，入鄉隨俗啊嘛，咁啊嚟到咯，咁啊梗係要俾啲小朋友體驗下咯。所以其實我哋而家翻到嚟國內呢邊，其實都有好多即係好唔使用好重皮費嘅娛樂嘅，係啊，呢個係令到我哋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其實就話最後總結下我自己咁睇嘅就話。呢個社區咧就係本土嘅嗰班頭部嘅層級啦，冇錯，精英階層住嘅社區啦。咁至於啱唔啱我哋啲香港朋友，我覺得就視乎翻你願唔願意同呢班層級嘅人住埋一齊。係環境係 OK 嘅，就係好似我即係八卦嘅小道即係新聞啦咁樣。我朋友佢本身即係珠海本地人，佢係餃子皮廠嘅。哦，係啊，即係所以佢哋嗰個 level。即係住得喺呢一度嗰啲都屬於係真係，你講得啱啊！即係中高嗰班噶啦，係啦，即係比較即係有啲實力嗰啲咯，喺資金上。好啦，咁呢個五洲家園嘅五洲家園嘅呢個體驗咧就到呢度啦，好嘛？好 ，OK， 我哋下一集我哋再見啦。下一集再見，記住都係有咩想知嘅，搵我哋拍留言話俾我哋聽，多啲同我哋互動，我哋先知道你哋想要啲乜嘢嘅。OK， 下集再見，拜拜。拜拜，拜拜。